Hello，咁繼續講丙丁日坐姿同埋佢嘅吉凶。咁啊，六丙日司曰：居人有壽，壽偏長。咁丙人日就金絕水死嘅。咁啊，財官係虛背啦，即係弱地嘅，即係財官虛弱嘅，衰嘅。咁係丙火長身啦，所以食神就特別旺氣嘅。僱主有壽，即係長命。咁時辰呢，見到己亥啦、亥時啦、卯時同埋巳時都貴嘅。咁原書呢就寫辛巳時，咁其實係癸巳時嘅。好啦，咁坐五刑沖，辛亦強，咁即係丙午日啦，午上火旺之地啦，謂之陽印啊，自在陽印啊。咁起刑沖破害嘅喎。因為丙午時咧，丙午日啊，即係午火啦，劍子沖咧都為起嘅。咁午火之地咧，金就係沐浴啦，沐浴就係敗地，癸水係絕地，財官都係弱嘅，衰弱啊。咁呢個丙午日咧就係孤聯煞啦，咁啊防妻或者防夫嘅。見到癸水或者月木者興可以救到呢個孤聯煞嘅。身上癸強，通月吉，咁就辛金啦，辛金入邊有庚金為財啦，壬水就係七煞。咁即係身作財官啦，即係財同埋偏官。見庚壬時癸，癸巳時就金神化氣癸。咁呢啲都係特格嚟嘅。好啦，咁子中六旺得時昌，子中有癸水啦，咁啊旺啦。咁辛金咧就係長身嘅。咁身坐財官，咁因為癸水就係丙日嘅正官，所以時辰咧見癸巳啊，金壬時都貴嘅，即係重複咗啦，金壬癸巳時都貴嘅。咁辰土啊，臨官庫，東辛忌。辰土啊，辰土就坐官香，即係水啦，水庫啊，壬癸入水庫，金壬時貴，一樣啦，都係見金壬時都貴嘅。咁戌旁財香下不良，戌咧就係自己嘅墓地啦，火嘅墓啊。咁入邊有辛金餘氣嘅，咁即係見到財嘅。但係咧，你如果夏天出生咧，就財官冇氣嘅喎。記住嚇，因為辛金喺夏天係冇氣嘅。咁繼續啦，到六丙日就係用庚金辛金為財啦，癸水就係丙火正官，壬水就係偏官。咁若果年月時中透出庚辛或者癸水啊，咁另外係生於秋天冬天啦，或者金局水局啦，咁財官有用嘅，即係攞財官做用神。就算你冇庚辛金啊，癸水透出天干呢，你出生喺秋冬月都要作財官論嘅。
天干見丙丁啊，奪財，見己土咧就係傷官啦。咁名利都艱難嘅，揾到錢都難嘅。咁如果你出生啊夏天啊四季辰戌丑未月火局土局，咁一定財官又冇氣噶啦。咁靠資助啦，咁即係靠運咧。咁靠運嘅話咧，都係唔會揾得重多錢㗎啦。呢啲命局喜行西北，咁即係喺喜行財官分野嘅，即係方向啊，即係嗰個大運啊，向官臨財之運啊，即係大運要有向官臨財嘅。如果柱中見壬癸水，就係官殺混雜，就無制咧就反戰嘅，即係你一係見正官，一係就見七殺，就唔好混雜。如果有壬無癸，咁即係七殺係天干，就冇制嘅，咁叫癸論啦。咁癸就係七殺啦。咁要分身強定鬼強啦。咁斷佢吉凶啦。如果個鬼有制服得中咧，就要做偏官嚟用嘅。太過制得太過就制殺太過咧，就不為福。咁當然啦，要睇埋你身強定身弱嚟判定你行運。如果你身旺啊，咁行身衰運啦；如果你身弱嘅，梗係行身旺運。鬼強嘅話，咁行鬼衰之運。呢就喜行嘅大運嚟嘅啦。咁如此類推。咁六丁日咧都係照論啦。丁酉日就係有上臨財學業精。因為丁酉咧就丁火係長生之地嘅，可躺貴人啊。丙丁豬雞位啊，即係有害啊。有害就係貴人嘅，咁自己坐財官，所以見壬寅時貴，因為壬水就係合丁嘅，咁見正官合丁啊。為貴啊，自坐貴人啊，所以係貴嘅。亥中坐貴向官榮，亥上就日貴啦，都係豬雞位嘅，一個豬一個雞。咁貴中有壬水啦，咁身坐官香啦，壬水官啊嘛，咁再見壬寅時為貴嘅，咁一樣啊。所以最起見到丁日主嘅話，見壬寅時都貴㗎。見己支都 OK 嘅，呢啲都係金神化氣貴嘅，呢啲特格嚟嘅。好啦，太沖無氣財官背，講緊丁卯日，咁卯上水死金絕啊。咁財官都冇氣嘅，呢啲要靠大運幫手財官嘅呢啲。咁另外小吉刑長印受身，咁未土當中有木嘅餘氣啦，可以話係正印架啦，印受身啦，即係幫到身啦。另外就自火，即係丁巳日，自近火官身旺相，即係身特別旺啊。丁巳日，咁南方火旺之地啦，財官受制嘅喎。咁子中丙火奪財，戊土嗰日奪官嘅，咁傷官食神啦。咁見官傷官啦。咁丁巳日就係孤聯煞啦，又係咁克夫啊、克妻啊，有戊者加重嘅呢個煞，有甲寅呢，可以克一克，可以制到個戊土輕啲咯。
但係有都可惜嘅啦。見到呢啲都黑夫黑妻命。咁丑中金庫陸榮豐啊！咁丑土入邊有金氣任務啦，即係籠統啲個就係金身金任務嘅。有癸水如氣，咁即係有啲官啦，咁身在財官啦，見辛亥時為貴嘅喎，因為亥水啊，咁啊辛金又見亥水，所以都係財官嘅，引動咗個金氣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六丁日用金身為財，壬水為正官，癸水為偏官。咁即係透呢個金身壬水三個字呢，就係財官透出啦。另外自己出世嘅時候係秋冬月啦，金水局啊，咁財官為用神嘅。就算你唔透呢三個字，出身秋冬月啊或者金水局呢，都要作財官運嘅啦。咁見丙丁火啊，比劫克財啦，戊土啊傷官嚟嘅，咁揾錢艱難啦。如果生於夏天啊，又土局當中啊，咁財官都冇氣嘅，都係靠運嘅啦。咁靠運揾錢幫到手，但係唔會揾得多，辛苦啊。咁另外呢，就財官啦，財官你用財官起行西北運啦，金水運啦，再忌傷官敗財運，即係見土運啦，或者火運啦。咁又怕官殺運雜嘅喎，即係同丙火一樣咁論咧，有官有殺就運雜嘅。咁如果得殺就冇劑咧，就當鬼論嘅，都係一樣咁論嘅啦。七殺制得太過就貧，咁所以制殺太過一般都係唔好嘅啦。咁仲要詳細論一論你個日干身強定身弱啦，有冇力幫佢啦，即係陽靈有冇力啦，係咪？咁都係同喜忌同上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下一堂會講戊己日嘅，拜拜。